唔係中間出咗嚟㗎。咁我哋拎就係咁樣拎出嚟。係啦，即係唔可以放大。可以放大。可以調咗先。你可唔可以示範放大？我想要呢種放大啊！呢一種你試可唔可以示範放大翻成呢個？因為我哋以前好方便咁，而家唔識嘅。我當係我哋會影呢個咁大嘅 size， 放翻大似呢個。似100%。係啦，唔識做嘅呢個。咁高都得咩？得嘅，有少走光咯。係咯，有即係黑啲。有黑得本書考。揾啲紙遮住佢。係，一係揾你見到出邊影好咧，一係揾張大紙咁遮佢㗎。就睇翻你自己認為要唔要做呢個動作嘅啫。係，會周圍會黑嘅。咁樣啊？適合咁樣遮咯，咁遮。OK，放。等埋我啊嚇。放。你做乜嘢？同你數錢咯。哦。點樣撳啊？咁啊係。係啊！我做多次。係啊，你同佢一齊數。今次到我，因為揀紙我唔使理佢，分頁唔需要理佢。佢個每個選擇又唔見佢又唔見咧，就揾佢。揾咩？你要放大嗰個原稿嘛？係。因為嗰度調啲乜嘢？放大，因為你依本聖經細啲嘅，你哋比 A4咧細咗嘅，你咪要放大佢，係啦。我哋用咩 percent 啊？用嗱咁要加啦。其實你見到有啲 A3 去 A4啊，B4 去 B5啊，依啲我哋叫做 original size， 咩意思咧？咁 A4 依啲係你去文具鋪買 A4 紙，佢俾到一張嚟嘅嘛，買 A3 紙未俾到你嘅嘛已經係，但係依啲 size 咧未必係一個我哋叫正常個 size， 即係依啲叫特別尺寸，咁所以你就要校啦，用手用格。你唔係嘅，我如果將來你有機會我一張 A4 我想放大 A3 咧，咁啊好簡單，你揀翻 A4 去 A3。A4 去 A3。我想放大佢啫嘛，係咪？咁咪你咪去 A4 去 A3 咯。嗱依度，如果我想放大佢，呢個幾多 percent？141啊嘛。係啦。因為依啲就唔使校嘅，因為依啲叫 original size 啊嘛。A4 放大去 A3。如果我想係啦，所以就要校啦。你幫佢校，係啦。校定，我成日影呢種嘅。即係141。你都要調啊？以前都係141到㗎，以前。以前嗰個機嗰個比較就係141咯。試一試先啊，未必啱啊，因為佢個一寸。遮住佢，跟住跟翻佢 size。係咯，跟住佢就出咗呢樣嘢，令到我哋喐唔到，跟住佢就出呢個掣。我哋點解我放大唔到？因為佢放唔到 A4，佢就出呢個掣，我次次撳完都有呢個問題。我寫低佢先啦。跟住就唔知點。慢慢研究咯。哦。我就係遇到呢個問題。唔使啊，佢淨錄影埋啊，錄影埋。到呢度位。係咪調校嘅嘢？睇唔到呢度。應該得太細。之後佢哋出咗一個錯誤尺寸，點解影唔到？所以冇得影。好啊。會啊，我聽到啦。係影相我哋要，係啊，快到你哋，多唔多人？多人啊，快啲影大家。為50週年嗰個嘅影咗，但係你都要去咗先啦，好快咁啊，輯一輯，影咗未啊？影咗未啊？我哋要條睇走晒，你嗰間我要係不過想逐個影啫嘛，係佢做飛嘅唔係佢。你識㗎嘛？即係你講就走啊，走啊。
我以為你識咗咯。我有阿柏成喺度，你有做乜嘢？冇啊，我亦都阿風 Sir 喺度影緊啫，影緊排有人抄翻短片。係開始啫，我哋係啊，你啲攤開咗就會大啲喎。係正常嗰種咧，大家都識嘅，咩嗰種？就咁撳就得㗎啦。好靚啊！呢本書係啊，呢本書好靚。使唔使排隊影相？呢個我翻去問咗同事點樣，然後我再嚟幫佢搞翻呢個。乜都唔使撳啦，呢個暫時未解決得到嘅。呢個問題先好啊，唔該你。嗰本唔可以放過。我哋都需要了解，因為呢個幾，我就棘住喺呢個位啦。你幫我再了解下啦。呢個我包咗，我覆翻阿 Gary 嗰邊，好嘛？一步一步。你繼續你嗰啲先啦。阿慧芬啊，牧師傳道有冇叫你話同牧師？頭先叫咗我。嘅，我因為佢個太太係講音樂，所以嗱，如果譬如話，另外仲有一種常用，譬如話慳紙啲嘅，我想2張單面咧，呢度咁啊2張單面會用2張紙嘅。係。有機會我環保啲，我想2張單面影埋1張雙面出嚟。譬如話咁多教友去睇啲派嘢俾教友嗰時，咪大家去環保啲咯。合成雙面，合成雙面，咁點做咧？合成雙面，合成雙面，係嗱，就去翻嗰個係 copy 嗰度嘅啫。係啊，礦山小心，呢個我今日嗰袋嘢我俾翻你。你話喺嗰站去到邊個位？攞上嚟。咁你就揾翻其實喺個 ID 加 copy 下一個位嘅啫。跟翻嗰度。嗱 ，ID 加 copy， 再下一個位。而家我哋預設咧係單面影出嚟變單面㗎嘛，係咪？永遠咧係有條件連線，而家連埋喺個袋度，本來喺呢個袋度。咁我就要其實呢個有咩點睇咧？左邊嗰個，你見到左邊嗰個咧，就係我哋嘅原稿。左邊嗰個意思就係我哋原稿，右邊嗰個就係我想佢出嚟嗰個結果。因為我哋預設單面影印出嚟係單面㗎嘛。咁而家我想點樣咧？我想2張單面變為1張雙面出嚟。2樓，你幫我買翻佢。咁你2張單面咧可以擠晒呢個。2張都向上。係啊，2張都向天。跟住按個 start， 按咗 O 個。咁啊，如果真係，譬如話我呢張原稿唔算巢啊，所以就唔怕嘅。譬如話真係巢掹掹咧，好似俾人揸巢晒咧，就未必就盡量唔好擠呢度，因為有機會就會 jam 字啦。佢就咁樣出咗1張雙面咁樣出嚟咯。做多次由開頭點撳入呢個版面咧？我就 Ctrl O 先啊，合成雙面。咁啊，按咗 copy 先啦。咁咧揾咯，向落喎。係7、8個度啊！揾到有位置。係啦，你嗱見到有個雙面單面雙面呢啲字眼咧，你見到嗰個字眼咧就係㗎啦。咁咪係咗之後咧，咁咪就 OK 揀佢啦。因為我哋 default 係單面變單面㗎嘛，你咪揀翻你點樣做啊？咁頭先我示範咗啦，我唔再嘥字啦。咁呢個雙面變單面係咩意思咧？我將原稿係雙面，嚟嘅。我想將佢拆翻開2張單面，即係2張出嚟。係啦，拆翻開佢。咁就或者有啲文件真係需要咁做啊，但係就冇咁環保嘅，其實少啲嘅，多啲嗰個咧就係單面變雙面嘅。咁呢個應該冇問題係咪？嗱，咁其實下邊仲有嘅雙面變雙面咩意思咧？我將原稿係雙面，我想影翻佢雙面。咁呢個佢就會自動反字嘅，其實出翻嚟嘅效果一樣，咁我都無謂嘥字唔示範啦。咁我想問你，雙面變單面嘅時候，佢會唔會縮細咗？唔會嘅，但係要出2張紙。出2張紙，即係如果即係浪費咗一張紙。解翻隻先嗰個。如果我雙面變單面嘅，我咪呢張原稿出嚟，佢咪出翻嚟變咗咁樣咯。好啊，你錄影係啦，不過就嘥咗張紙咯。係啦，就睇翻你真係係咪呢個需要。但係如果我用書嚟影嘅時候咧，佢係雙面啦。咁我想出翻嚟雙面嘅時候，因為書就擠唔到呢度噶嘛。係啊。我當呢個係書先啦，好嘛？我係單面變雙面啊嘛。
OK。係。咁啊，如果係輸嘅，你就一定要係擠鏡面，冇得揀㗎啦，係咪？咁佢就影咗一邊，然後再佢而家就唔會出，佢仲會問你有冇下一份原稿嘅。哦，咁要話係。係啦，係啦，有啊，再擠多張。係啦，咁咪當呢張係反咗字、反咗書啊咁樣啊。即係如果印10份都得嘅。係啦，你咪譬如你成本書記晒佢先。咁當然係啦，一齊影出嚟，佢咪一次過咁樣出翻嚟咯。就唔使喺呢度開嚟搞一輪。又要反來反去咁咪就好易錯啦。麻煩，因為以前傳統嗰啲我反來反去一出嚟啊，就相反咗方向嘅，成日都唔知點解。唔好意思，可唔可以簡單再講下點樣 set 話？應該係單面轉雙面。係。然後就揭開佢擺就得啦。係啦。哦。嗱，之後佢會再問你。OK，明白。有冇原稿？問咗咁就。如果有原稿咧，你再繼續。有問有答就得㗎啦。係啦。方便。因為你有機會，你有機會我會有好似頭先呢位小姐咁講，我成本書咁影噶嘛，我真係不停咁做呢個動作做10次噶嘛，你不停係喺到佢，你做完為止咯。其實呢個動作咪等於係 scan 功能咯。我撳多次俾佢睇啊，即係咪 cancel 晒先？係。然後咧就 copy 嗰個位，然後就喺呢度揾頁數啦。每落咧就喺嗰度揾，一路就轉尺寸揀嗰啲版面啦，揀到你頭先話嗰個叫做咩？呢個啦，雙面嗰啲啦，單面到單面，咦？單面就入咗去先 ，OK 又再揀，係啦。因為我哋 default 幫你 set 咗係單面 copy 去單面嘅掣，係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個頭先你見到一個叫 ID 卡 copy 嘅，我諗呢個有機會高會成日會用到嘅。咁我當身份證。身份證係啦。嗱，我當呢張郵卡係身份證先啦。咁呢邊係有相嗰邊。咁多數政府收嘅身份證咧，就叫你底面同一版 A4 紙交俾佢噶嘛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 default 咧都係刪咗佢冇嘅，即係刪咗嘅 off 咗嘅，咁咪我開翻佢咯。我做多次啊，又係 copy 嗰度啊。咁啊去到個 ID 卡複印，咁啊應該好容易揾到嘅啫，因為見到 ID 卡大家會諗到咩事嘅，咁咪又 OK 入咗去咧。你啟動翻佢先，因為我哋本身刪咗噶嘛。咁咪跟住唔使理佢嘅。咁影完之後使唔使刪翻佢啊？要刪嘅，最好刪佢。如果唔係佢過2-3分鐘咧，佢自己會刪嘅。哦，都會識紙刪。但係2-3分鐘之內，如果有同事繼續做咧，咁啊麻煩啦，係嘛？所以就有手尾少少做嘅。咁擠喺邊個位置？係刪嘅啦。係啦，擠喺邊個位置咧？就唔好超出依個 A5 範圍。A5 個範圍。左上角 A5 範圍，嗱，呢張叫 A4 啊嘛，A5 嘅意思就係 A4 嘅一半，明白。你唔好擠出依個範圍咁咪得㗎啦，超出呢個範圍大啦，係啦。最好就係左上角添。唔好擠，但係又唔好拍，又唔好撇晒喎，點解咧？因為逢係影印機咧都會有少少白邊嘅，咁啊如果貼晒咧，有機會影唔晒張身份證咯，係嘛？咁啊如果你想影出嚟個效果更加。我想擺到正中間嘅，咁靚啲嘅，你咪自己大概嗱，呢個 A5 範圍啊嘛，你咪大概呢個中間啦，我當咁樣，大概啦係嘛，咁咪刪咗佢，點樣先？咁樣撳個綠色掣啦，你見佢影緊，影咗噶啦，但係佢唔會出紙嘅喎，因為反面你影，咁咪反轉翻佢。都係擠翻同一個位置啊！擠翻同一個位置咧，咁咪影出嚟咪直不甩，會直啲咯。你歪咗冇所謂嘅，對住個位。你歪咗冇所謂嘅，係啦。哦，佢識得佢。咁咪繼續按綠色掣啦。都唔可以底面一齊。佢記錄咗喺裏邊，跟住就一出晒喺個版面裏邊。即係佢出前半後半咁解嘅係咪意思？點啊？睇下先，底面睇個效果先。佢而家成呢種即係呢個你明意思？前面係印前面嗰半啫，後邊嗰半係印後邊嗰半啫。即係你點擺都得。係啊，點擺都係。哦，嗰隻我諗。嗰隻嗱底同面影出嚟嗰隻咧，就真係冇辦法啦。你真係要影完之後咧，再擠翻入去嘅。我唔使影雙面咪得咯，跟住一係影雙面，一係影雙面，係啦，對得好，你都有擺翻住啦，佢雙面喺擠實嗰度，要擺正中嘅。嗱，出張單。如果雙面咧，你好似頭先呢位女士想咁樣做咧，就點樣做咧？主力啊，主幹啊，嗱，
就最穩陣係擠左上角。我啲八卦，但係你就移翻鬆少少，因為好似頭先講啦，就因為逢係影印咧都會有小白邊嘅。落翻少少。咁我就唔係用個 ID 卡複印嘅喎。哦，翻雙面。咁我要單面變雙面啦。係啦。單面變雙面啦。咁咪快咯。係啦，咁樣做法啦，係啦。咁你影完一面之後，佢又問你繼唔繼續，你咪反翻轉張證，又去翻大個位置咯。大個位你就要就得好準啦，因為點解你要 cut 啊嘛？係啦，應該擺正中間，應該去嗰邊㗎啦。如果你擺呢邊，就要去嗰邊㗎。咁你印啱或者擺中間，擺中間，或者你有個數目紙嘅，唔好個邊，你咁樣就到個位嘅。總之或者你自己中位咪得咯。呢度有啲虛線㗎嘛，你可以揾啲虛線就你得㗎。得啦，咁你自己諗。都係分咗2次啦。都係2次，都好少底面嘅。其實而家多數政府收咧就收呢啲多嘅，係啊，好少底面。係啊，正負面一間都唔夠一齊。放大縮細講緊未啊？嗱，放大縮細講咗啦。講咗啊？係啊，要翻嚟。miss 咗啦已經。阿估教我得啦。唔係，我老公。我都唔知啊，我睇嗰個機。嗱，個濃度咩意思咧？個濃度我哋較普通嘅，但係有機會你個原稿咧好淺色。我想盡量較深色翻佢咯，如果唔係再影印咧，就影得幾次係冇晒嘢噶嘛。倒翻轉，如果你原稿好深色嘅，你咪想吞翻淺佢咯。咁呢個唔需要示範啦，係啦。個銳利度係咩意思咧？係啊，因為如果你係多數你哋用嗰啲文件咧，係多數係文字多嘅。如果銳利度你校咗你啲字本身朦啲或者啲字細隻啲咧，你想佢啲字咧影出嚟再 sharp 啲咧，你咪校佢再更加勁啲咯。強啲咯，明白啊？咁咪按翻你原稿。即係如果係印圖片嘅話，就減弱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即係你想突出邊樣嘢咯？明白。分頁咧，佢可唔可以話譬如我一沓嘢印，佢自己同我搭埋嘅，即係印10張紙，我想10張咁出。你頭先譬如話，我份原稿，唔使自己再分嘅意思啫。我份原稿係5張紙，係咯，我影10份出嚟，係咯。佢出咗嚟之後10份咧，都係5張5出。係啦，已經搭好晒，係啊，搭好晒嘅。佢會出晒喺度啊，但係你就留意拎出嚟嗰時咧，就唔好咁樣跟住咁樣動翻齊咧。咁都得，你咪5張5分翻去咯。佢自己同你喐過嘅，5張前後少少嘅。咁叻㗎，前後少少嘅。咁你如果係即係好大係人想懶㗎啦，即係做少啲嘢，做少啲，咁你拎出嚟嗰時就小心少少，唔好話太有手尾咁樣凍齊咗咧，又要紙再分咯。嗰個係揀邊個？咁做其實嗰個唔使揀嘅，唔使揀嘅嗰個。總之印完之後，譬如話我成沓原稿咁樣擠落去，我要影10份，咪呢度影10份啦。搞埋啦，搞埋，跟住你按個 start 咁就 OK 㗎啦。咁如果係印書咧？印書係咩意思咧？印書你會逐個揭、逐版揭㗎嘛，逐個呢個揭㗎嘛。一樣嘅啫。嗱，印書嘅，因為我會用個鏡面啦。我都係影10份。咁計係啊，就第一，因為你印書嘅話，佢一影晒出嚟嘅喎，你就唔會影單面㗎啦，我估計係咯，係嘛？你都會影單面變雙面㗎嘛？好似頭先我哋女士咁講㗎嘛，我單面有原稿㗎嘛，會問你有冇繼續有原稿㗎嘛？你咪繼續按，佢都會按翻頭先嗰個分法咁分翻出嚟。你再揭佢繼續問你㗎？係啦。問到，因為佢唔知你個原稿有幾多張，你印10頁，佢就問晒你10頁。係啦，因為始終係機器啊，佢冇咁叻嘅，佢唔知你本書有幾厚嘅，要你畫呢個經常用嘅呢個係啦，將佢記憶跟住反，係啦，出咯就。咁啊唔使自己分得咁辛苦印出嚟。係啊，唔好意思，你話如果放大縮細嗰個百分比係，我想自己一個%咁樣改變係可以㗎。可以嘅，嗱呢個啊，你入去，咁正常咧，我就叫呢都咪original 嘅。如果你唔係 original 嘅，你想加減嘅，我想自己決定幾多%啊？左右，你見面啊 ？OK 左，咦 ？OK 咁得。即係再變，係啊，左右變之後仲可以再變，係啊。但一定未調 ，OK。就係最多得200%， 50至200。係啦，50至200嘅啫。做一次放大喎。但係咁樣點解呢個會唔得咧？即係話，因為佢個原稿，我哋會話俾佢聽個 size 係幾多。嗱，如果我做一張放大，我當一張A5 放大到 A4啊，好嘛？其實我覺得佢根本唔使你原稿幾大啊，佢照放照縮細咪得咯。我覺得佢設定唔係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會按翻你比例出嚟。
你可以想象下，以前啲以前影印機就係咁噶嘛，就唔理你原稿幾大噶嘛。係啦，以前啲嘢咁啊，因為有啲嘢捉住咗啊。咁當然啦，佢唔一定㗎係嘛，都可以就咁放㗎。唔使嗰個。我哋就以前覺得撳係。以前有啲嘢咧，其實估到嗰啲咧仲方便，即係好坦白。喺呢度棘住咯。唔得咩？呢個唔得咩？真係。佢要問埋你原先個稿有幾多%，係咪咁？係啦，因為你嗰個唔係 original size 咯。會唔會啊？佢只不過係呢個係，佢就係方便去揀啫，但係你都可以唔使理佢嘅，應該係都出到嚟㗎。佢唔會真係你攞 A5 佢就攞 A5 㗎。我要影印，我要放大佢。我話俾佢聽，原稿 size。你影咗？原稿 size 應該比 A5 大啲啊，比 A5 大啲啦。我攞依個嚟做咗先啦，嗱，依個係 A5啊。OK。即係依個啦，係咪？我要打橫，我想影個 Smart 嗰邊，我咪擠落去。應該打直先啱啊，因為佢嗱，因為我揀打橫嘅。佢呢度寫咗。哦 ，OK。我你有打直嘅。我而家依個咧係話俾部機聽，我個原稿係打橫定打直嘅啫。打橫 A5。係啊，打橫佢。因為你入邊啲字係打直噶嘛，我覺得唔緊要㗎，佢最緊要睇佢自己識變啊。OK。因為電腦嚟嘅其實。OK。其實係電腦嚟嘅。呢啲冇嘢教啦。跟住我要話俾佢聽放大。130%到。我當200先啦。得啦，大咗。130應該差唔多，係咯，睇啲嘢問題啦，佢照出咪得咯，其實。沉少少咯。即係我覺得佢唔好成日叫你換字半嗰度唔好啊。係咩？即係話佢咪又要你換字，但佢間200%嘅時候，佢咪要你換字半咯。即係換咩字半啊？即係換 A3 字半啊？冇啊。係。哦，呢個100%嘅 size。呢個係大咗咯，或者一倍咯。大咗130%。係啦。啊，如果大 double 應該會大好多咯。係。最多200係咪？係啦，最多200。咁你咪有揀大啲咯，揀。仲未完啊？下個禮拜咁多。有個嗌食啦。啲手喺呢度揾到。翻手啲，即係呢啲係喺電腦入邊可以揾到。有，如果揾唔到呢個手，